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天氣好好啊，我哋嚟呢度行山。咁咧，呢個海灘咧亦喺法國西岸啦，我屋企附近。咁咧，大家睇下咧，我哋下邊有水，一個海叫做坡迪呢個地方，跟住後邊咧就有一座山，咁有山有水，睇下幾靚咧。各位，我哋終於行到上嚟山頂啦。咁咧，睇下呢座小山喺我後邊幾靚幾青綠咧，跟住下邊咧就有水，咁咧就係好舒服嘅呢個地方咁。周圍環繞住一啲青色嘅樹啦、小山啦，跟住下邊就係海。各位，我想咧行下見到有一棵咪叫做咩啊？布冧嘅類似布冧嗰啲樹，咁上面大家睇唔睇到好多生果啊？好多嗰啲布冧嘅生果，比如近鏡頭俾大家睇下呢棵樹嗰啲啊。嗱，我個女都執咗2粒啊，甜唔甜咧我就唔知，就未試過嘅。但係咧應該唔係好熟，淨係好細粒，要等佢大粒啲咧先至好食，先至甜嘅。但係咧唔知大家睇唔睇到上面好多啦而家。大家睇下，原來周圍行咧，仲有好多咧藍莓嘅喎，嗰啲叢林仔。嗱，呢啲就係嗰啲藍莓啦。不過咧，我哋好少喺出邊摘嚟食嘅，因為咧聽講有啲狗喺度屙尿，同埋有啲人會周圍喺度屙尿咧，撩啲人出街。咁因為驚有啲尿喺上邊，我哋就唔會隨便咁喺街度摘嚟食嘅。